有冇買過中山嘅二手樓？如果你目前留意緊中山嘅二手樓，或者考慮緊，但係咧對中山嘅二手樓交易安全存在擔憂嘅話咧，咁今日呢條片可以為你分憂啦。我哋今日嚟到咗中山西區嘅簽約中心，冇錯，今日我哋嘅主角貝殼。咁呢度咧，平時就係處理一啲二手交易流程、簽約同埋啲售後嘅服務嘅。今日咧，我哋就係介紹中國貝殼呢個平台咧，點樣去為我哋嘅二手交易保駕護航嘅。如果大家咧想了解翻中山嘅二手樓或者係租樓嘅話咧，都可以掃描上面嘅 QR code 啦 ，download 翻貝殼找房呢個 APP， 入邊有海量嘅房源供你參考啊。OK， 咁接下嚟咧，我哋會有請呢度嘅簽約經理鄭經理去為我哋介紹翻成個貝殼嘅簽約中心咧，可以提供到一啲點樣嘅服務，點樣去為我哋嘅資金安全或者交易安全去把關咧。OK，let's go。咁依家咧，我哋喺西區嘅貝殼簽約中心啦。嗱，咁依家邀請到簽約中心嘅客戶經理鄭經理咧，同我哋介紹翻簽約中心咁多區域一啲功能性。咁入邊係內有乾坤嘅，咁啊專業嘅事情交俾專業嘅人去介紹啦。嚟，有請。好。咁我哋喺前台入到嚟咧，首先會見到我哋一個辦理銀行按揭申請嘅一個地方啦，即係我哋嘅律師台啦。咁同埋咧，呢度係律所嚟嘅。係律所嚟嘅。咁咧，大部分嘅一個銀行都會同貝殼有翻深度嘅合作啦，就唔需要客戶親自走去銀行度按揭。我哋可以係叫客戶經理啊，或者有駐點嘅律師幫我哋辦理銀行嘅按揭手續嘅。一站式服務，即係唔使再之後再走去銀行簽㗎嘛？以前要去銀行簽。係啊，以前係要自己走去銀行嘅，但係依家就唔需要啦。哇！呢個方便好多，我哋就唔使走咁多地方啦。係。咁呢邊係咩啊？銀錢㗎嘛，銀行。唔係啊，呢邊咧係會有翻我哋一個個人嘅信用報告打印嘅機器嘅。哦，係咯。銀行嘅精純，我哋叫精純。係啦，精純。係啦。打印精純嗰個機器咯。哦，以前要去叫咩？越來南路嘅人民銀行嗰度，或者去啲銀行要打㗎嘛，係咪？係。我而家直接可以喺度。係啦，咁我哋就引進咗呢個機器咧，會令到大家辦理按揭啊，會方便少少，因為打印精純報告就可以見到我哋個人嘅資質是否符合我哋銀行嘅一個按揭。哇，咁睇嚟真係好方便喎！即係我哋從簽約到呢啲咁嘅銀行簽嘢，都可以喺度解決。係啦，一站式解決晒所有嘅問題。即係我除咗過戶唔可以喺度過，係其他嘢都可以。係啦，咁我相信以後有機會過戶都可以喺呢邊辦理埋嘅。係真嘅。OK。咁我哋睇埋後面好唔好啊？好，咁我哋入去簽約室睇睇。OK。係隔離後面啊，過去煲下煙啊呢度。先去食煙先，唔使跟住我。呢度就係我哋簽約室區域。呢啲係簽約室，咁啊即係大家平時傾單啊、傾價錢都係嚟呢度。係啦，冇錯。然之後再到最後嘅洽談成功啊咁樣啊。咁我哋一共都有翻8個簽約室嘅。8間。有冇咁好生意啊？其實都有嘅。有冇試過爆過啊？呢度？都會嘅，即係其實係經常咯。咁犀利。哇！其實依家嘅二手市場，大家真係可以諗諗啊。點解咧？因為二手會筍嘢咧，係會比新房多嘅。即係可能你同樣100萬，你去買新房咧，講嘅可能係80幾個房啦。但係你可能買二手房100萬，你去買100幾個房，呢個就係選擇二手嘅優勢啦。同埋二手佢一啲配套係現成嘅，所以咧二手市場大家真係可以諗諗。OK， 咁啊接下來我哋仲有咩區域去睇睇嘛？呢度休息區啦，係啦。咁呢個就我哋簽約室啦，係入邊全部都係簽約室嚟嘅。轉角過去全部都係簽約室啦。OK， 咁即係我睇到我哋嘅公司咧寫住好多咩一啲安心服務啦，可唔可以再同我哋詳細介紹下咧？好啊，咁我哋入簽約室啦。OK， 冇問題。嗱，啱開始咧，我哋就講到好多香港街坊咧對二手樓交易一啲安全嘅擔憂啦。咁然之後咧，啱先我提到出邊咧列出嚟寫住有幾大呢個安心服務嘅承諾喎，係咪啊？係啊。嗱，咁啊第一點咧，我可以同大家講下先，因為呢方面我專業啦。咁第一點咧就係我哋一啲真實房源。點解叫真實房源咧？因為我哋二手房咧其實好簡單嘅，有一啲人咧佢為咗吸引客戶咧會亂寫價錢。寫一個好吸引你嘅價錢，然之後等你去留一啲信息，就揾咗佢啦。點知嚟到又冇嘅。咁我哋貝殼點解去做到真實房源呢？因為我哋每上傳一條房源呢，都係要通過業主上傳房產證同埋提供身份證件啦，然之後再有手機嘅認證啦，最後得到佢嘅確定之後，先可以上呢條房源嘅。所以房源係得到咗業主嘅同意嘅，係每一套價錢都係業主標上去㗎啦，係啦。OK， 咁第二個呢，就係
聽講好似啲錢可以有唔同嘅方法又保障翻喎。係啦，咁我哋對於客戶嘅每一筆資金咧，都會做翻一個相應嘅保障啦。除咗少部分嘅訂金會直接支付俾業主之外，剩低大部分嘅首期啊，或者我哋嘅尾款啊，都會做翻一個資金監管嘅。咁就避免喺過戶之前，業主會取得即係驚業主喺未過戶嘅時候攞咗啲錢去使咗其他度。係啦，咁就會有翻相應嘅風險咯。係啊，即係未過戶之前，其實業主除咗呢個訂金，其他款係暫時係收唔到嘅。係啦，暫時佢會喺過戶之前要存佢資金監管帳戶，咁喺我哋出咗買家嘅新房產證之後，先會將呢筆錢解凍俾業主。聽落對買家嘅一啲利益會大啲喎，呢樣對買家着數大啲。咁然之後就係第三點，不吃差價。二手樓啊，好多朋友聽到二手樓驚就係驚俾人食差價啦。咁現時咧貝殼都係有呢個承諾啦。咁只要你發現咗我哋任何一個貝殼嘅工作人員佢吃差價呢個行為咧，歡迎大家舉報嘅，係歡迎舉報。咁舉報咗咧，確實有咁嘅情況咧，係全額退翻俾大家嘅。舉報有獎，舉報有獎，雙倍返還。OK，係。快啲查下有冇人啊！係 OK，咁然之後咧就係，好似如果張單搞唔掂，會褪翻啲錢係咪啊？係啊，咁我哋譬如話我哋過戶當日會收取全部嘅一個中介費啦。咁如果喺交易過程當中，因為任何嘅原因，任何交易唔到嘅話咧，我哋中介費都會退翻嚟。無條件，有違約冇違約，只要冇幫大家成交到，全部都會退翻。所有費用都會退翻俾大家。係啦。OK，呢個幾好喎，真係。仲有冇啲咩其他有力啲嘅保障啊？譬如話我哋一個房屋嘅漏水啦，呢個都會有翻相應嘅保障。房屋漏水？係。咁我哋喺簽約之前咧，會有專門嘅人去對業主間屋做翻一個初步嘅漏水嘅評估啦。咁喺簽完合同之後，買家收房之前，亦都需要做翻一個評估嘅。係啦，就會有兩個保障，即係兩個動作會去檢測翻間屋會唔會有漏水嘅情況。因為如果有漏水嘅話咧，我哋會及時披露啦喺合同入邊。會寫喺合同上面有啲咩情況，套樓現眼咩情況都會寫清楚。會寫清楚嘅，因為避免後期有相應嘅糾紛咯。同埋仲有一樣嘢，呢個咧係我哋冇寫到，但係我哋知道嘅，就係咧我哋其實好多朋友咧會問到我哋咧，喂，你哋會唔會同我哋講清楚呢套係咪空宅㗎？其實呢樣嘢係都會嘅。但係咧，我哋線上可能查唔到。但係咧喺我哋貝殼，我哋自己公司嚟講咧，即係你只要係揾我睇樓，你嚟嘅時候我就一定會同你講清楚呢套樓係咩情況。因為咧貝殼都有一條條例係咩咧？就係如果你咁啱唔好彩買多一套空宅，但係喺交易過程中全程貝殼嘅工作人員冇同你提過呢件事情嘅話，貝殼公司係有義務全額回收買翻你呢套樓噶嘛。係啊，呢個係我哋部分嘅品牌會有嘅承諾。係啦，冇錯啦，呢個係品牌嘅承諾嚟嘅。OK，咁呢啲希望以上嗰啲安心服務咧，可以幫到大家解除大家嘅憂慮啦。OK。係啦。你呢度有 cam 頭，有電視，平時喺度做咩？睇戲啊？呢度簽約室嚟嘅，梗係簽合同啦。係咯。二手嘅好簡單嘅，我哋平時咧帶啲客人同業主約代過嚟先咧，咁佢先唔會出現嘅，一定俾佢出嚟先，因為咧我要俾佢哋兩家買賣雙方先扮下嘢啊，傾下偈啊，做下戲啊，係啊，做下戲。平啲啊！冇得平㗎啦！再平啲啊！真係冇得平㗎啦！我知你得嘅，差少少啫嘛。就係咁呢個互相拉扯嘅關係啊。咁啊，大家做下戲，做完戲之後咧，咁啊就係傾好價啦。冚翻好價錢之後咧，就會邀請鄭經理入嚟做咩？講解合同咯，係啦。咁我哋就會將我哋整好嘅合同啦，投屏喺呢個電視上邊，一條一條同客戶業主做到講解嘅。咁同埋咧，全程都有翻呢個 cam 做到錄像錄音嘅，係啦，保障翻我哋全程一個交易嘅視頻證據啦，可以。即係冇得啦，簽咗係有法律效應嘅。係有法律效應嘅，係啦。即係有啲嗱喳人，我唔認啊，冇簽啊，唔得嘅。你就算你唔嚟呢度，我哋都會有線上簽約嘅一個。即係如果買賣雙方任一方或者兩方冇嚟，都可以線上去。都可以線上簽約，你唔嚟都得嘅。貝殼嘅系統咁犀利。咁你同埋會有翻一個自己嘅一個叫做講解視頻嘅一個二維碼，即係我哋掃咗呢個曲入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簽約經理坐喺呢度啊，客戶業主同埋中介方喺線上啊，咁樣都係會有翻錄像錄音嘅，都係全程錄像錄音嘅，係啦。
咁然之後簽完約係咪就可以直接出去嗰啲功能區嗰度，又直接去申請按揭或者查信用報告咁樣咧？係啊係啊，就好似頭先咁樣講，我哋喺簽約之前咧，會幫業主做翻一個查檔嘅動作啦，睇翻佢間屋有冇啲咩抵押啊，有冇咩查封啊，或者其他一啲異常嘅情即況啦。係 check 咗套樓嘅情況先會再去俾訂金嘅。係出咗套樓嘅情況先會出合同，做簽完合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喺出邊做埋按揭。咁呢咁按揭個其實對大家好有保障啊！其實係啊係啊，咁按揭做完之後啦，就會有銀行嘅評估啦，即係你對翻屋做翻個估價嘅。OK，係啦，咁同埋我哋如果按揭批咗之後，就可以去做網簽啊、過戶啊、交稅嘅手續啦。咁呢個流程係包括啱先我哋都講到啦，其實資金監管啊呢啲都喺入邊就做咗㗎啦。係啊係啊。咁啊，其實呢個二手流程就相對係比較簡單嘅，冇咁複雜嘅。其實冇大家想象中咁複雜嘅。咁啊，聽翻落嚟咧，其實都係喺呢度一站式就搞掂晒，然之後就係等銀行個批覆，係啦，放款，然之後或者去告就 OK 咯喎。咁同埋呢個抵押啊、放款嘅手續咧，都會由我呢邊去操作嘅，都要保障翻業主可以收晒所有嘅房款啦，我哋先會將買家出嘅新房產證俾翻去買家嘅手上。講到底，你只需要俾錢，服務或者工作佢嚟做，東生都一齊做嘅，係啦。我都會做啲嘅。全流程跟進咯。冇錯冇錯。OK，咁啊呢個就係大概我哋成個貝殼嘅一啲安心嘅服務承諾啦，同埋我哋成個簽約室可以提供到嘅一啲服務，同埋簽約中心可以俾到一啲功能俾大家嘅。係啦，同埋啱先鄭經理都講埋我哋一個交易流程㗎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但係我哋啱先講咗咁多，貝殼嘅收費係咪好貴咧？係啊。真係㗎？梗係唔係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收費標準咯。冇錯，買賣雙方各1.5，二手樓嚇，即係好似客戶業主都要俾嘅。客戶業主都要俾。咁如果你係買家嘅話咧，只需要俾1.5% 就 OK 啦，即係100萬1萬5搞掂晒。咁如果係租樓，就係當月租金嘅一半，譬如2000蚊嘅租金一個月咧，你只需要俾1000蚊就搞掂啦。咁啊呢個就係我哋嘅收費標準，請大家認準啊。OK，咁啊呢個就係我哋貝殼嘅一啲服務嘅介紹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可以去安心選擇翻中山嘅二手樓，因為二手樓對比新房更有性價比啊。OK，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